login 個 software 咧就話俾你聽個 location 唔啱啦。又或者有另外一個情況就係你好好彩你開咗一個 account，咁然之後個 account 咧就可以用到入到去成功 login 到噶啦。咁但係咧佢又好鬼衰地咧，即係俾 login，但係就撈唔到啲 model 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有以上呢兩個嘅問題嘅話咧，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應該幫到你啦，好冇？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呢個 Google Anti-Gravity 嘅呢個 software。咁應該都出咗一段時間噶啦，差唔多1個月。但係就好奇怪香港嘅地區咧，暫時好似喺 YouTube 見唔到有人介紹啦。有機會用唔到啦。有機會亦都唔知呢個係咩嚟噶啦。咁其實簡介一下啦，呢個就係一個類似 Cursor咁樣嘅編碼程式可以透過 AI 咧幫你寫程式碼嘅咁但係咧，因為 Google 咧佢喺香港咧就鎖咗佢用唔到咧，即係喺香港用唔到佢哋嘅 AI tools 嘅，咁所以好自然地咧呢個 software 咧你喺香港咧都用唔到咁有啲咩唔同咧？其實我哋香港人咧，你透過 VPN 飛去其他國家、其他地區咧，你就可以用到 Gemini 或者係其他嗰啲Nano、Banana 嗰啲生成圖片咁樣嘅 software 啦咁樣。咁但係咧呢一個 Anti-Gravity 咧就好衰格嘅，你就算用咗 VPN 咧，佢都唔俾你用咁基本上個問題咧係會有兩個嘅。第一，佢除咗咧係你用 VPN 之外咧，佢都係會 test， 即係佢會知道咧你嗰個地區咧唔係真係喺嗰個地方嘅舉個例子，你飛去美國佢係有一啲嘅能力咧係去 check 你咧而家個 IP 地址係唔係真係喺美國縱使你用咗 VPN 都好咁所以咧喺香港咧最近啦我睇過 YouTube 咧係未有人咧係解決到呢一件事嘅，亦都冇人介紹。咁小弟咧就用咗2-3日嘅時間啦，去爬文睇下點樣去可以有方法喺香港都用到呢一個 software 啦咁樣。咁好好彩地啦，咁喺今日啦12月27號喺呢一個時間為止咧我係成功咧係用到嘅咁其實要點咧係有兩個。第一，你需要有一個香港以外而 Google 嘅 AI 嘅 tools 咧係可以 support 到嘅地區嘅 Gmail account 簡單啲嚟講除咗香港以外美國、英國、台灣、日本嗰啲比較大陸啲嘅國家咧，全部 support 噶啦。你去開一個咁就 OK 嘅啦。咁第二咧就係你去開呢啲嘅 account 嘅時候咧，你除咗要飛去 VPN 用 VPN 飛去嗰個國家之外咧，你最好咧就個環境咧就要好乾淨點解咧？如果你去開一個美國嘅 VPN 或者台灣美國嘅一個 Gmail 或者台灣嘅 Gmail 咧佢實際上面咧未必真係開到嘅。你係需要咧嚟呢一個網址度去睇翻你實際登記咗嘅嗰個 account 係咪真係嗰個地區你有機會咧就係話你開咗個 account 係你用咗個 VPN 飛咗美國台灣、日本新加坡咁樣，但係佢可能 detect 到嘅咧，你都依然喺香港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直接導致到你點解用唔到呢個 software 嘅原因咁小弟咧就係呢幾日咧就去揾資料啦。咁我咧就直接咧係去揾我哋偉大嘅祖國透過百度小紅書睇下有冇啲咩方法咧可以喺香港都用到。因為點解咧內地嘅同胞咧佢哋咧係翻牆嘅表表者嚟嘅同埋佢哋咧喺中國咁強大，佢哋一定係揾到啲方法咧係點樣用到呢啲 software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喺百度打翻呢個 Anti-Gravity 呢個名或者你小紅書去揾相關嘅資料咧，
佢不外乎咧都會話俾你聽你遇到嘅情況咧就係話你呢一 log in 個 software 咧就話俾你聽個 location 唔啱啦。又或者有另外一個情況就係你好好彩你開咗一個 account 咁然之後個 account 咧就可以用到入到去成功 log in 到噶啦。咁但係咧佢又好鬼衰地咧俾 log in，但係就 load 唔到啲 model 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有以上呢兩個嘅問題嘅話咧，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應該幫到你啦，好冇？嗱，咁如果假設大家咧做齊晒上面呢兩樣嘢啦，就係包括你要去開一個香港以外嘅 Gmail account，咁我今日唔打算喺呢度教大家點樣去開啦，因為網上面有好多爬文嘅啦，教你點樣去開一個美國嘅 account。咁而家當然啦 ，Google 咧佢限制咗好多開一個新嘅 Google 嘅美國 account 咧係難咗好多噶啦。咁但係唔代表唔得嘅，好冇？咁你可以試下咁如果有人睇我呢條片嘅話咧，我可能之後再教大家點樣去開一個美國嘅 account。好啦，咁點樣去破解咧？咁我哋唔好叫話破解我點樣繞過去咧？咁樣咁基本上咧，如果假設我哋去log in 呢個 Anti-Gravity 咧，基本上咧入到去咧，個結果咧就話俾你聽係唔得，用唔到嘅時候係點樣咧？用唔到嘅時候咧，佢係會出咗咧呢一個嘢嘅，好冇？咁點樣去做咧？咁我而家就 show 俾大家。咁咧喺偉大嘅祖國啦，佢哋咧就整咗個 tools 嘅，就擺咗喺 GitHub 度。咁我一陣間會俾條 link 大家啦。咁咧佢 down 咗落嚟之後咧就係咁樣嘅，好冇？咁咧嗱，戴定頭盔先。始終咧呢一個咧就係不明來歷嘅一啲程式嚟嘅。你要唔要裝咧就視乎你自己啦。咁戴定頭盔先。風險咧就自己去衡量。咁我相信大家成年人都知道啦。咁呢度唔多講。如果你決定咧要係裝嘅話咧，咁風險咧就自己承擔啦，好冇？好，咁當你入到嚟之後咧，咁佢會叫你咧。咁其實呢一個係咩 tools 咧？佢係直接咧幫你加個 Gmail 入嚟啦，就繞過去呢個 Google 嘅即係呢個 software 嗰棟閘就等你可以用到。好啦，咁舉個例子，我而家咧就撳啦咁我就揀一個 Gmail 入去。嗱，呢一個咧，你入咗去之後咧，佢授權咗之後咧，佢會 show 嗰個資料出嚟嘅，就話俾你聽，你呢一個 account 仲有幾多容量咁樣。咁你撳一撳咧，嗱，如果你成功即係冇俾 Google block 咗你嗰個 Gmail 咧，其實咧佢就會用綠色嚟顯示嘅。咁有一啲情況咧，就係話你個 Gmail 太過新啦，可能係即刻開就即刻用，或者係你個 VPN 咧跳嚟跳去，佢會直頭咧 block 咗你唔俾你用嘅。咁佢如果 block 咗你嘅話咧，就會下面咧就顯示咧一個紅色嘅一個框啊。咁我而家落in 俾大家睇下一個唔成功嘅例子係點樣。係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如果你係個 account 俾人封咗咧，即係俾 Google lock 咗嘅話咧，你就會見到咧係拎唔到個權限嘅，你入唔到嚟咁所以咧大家就要試下啦，唔同嘅 account 試下 login 入去啦，咁樣好啦。咁當你有一個係綠色嘅咁你可以試下撳呢個，咁咧撳完之後咧，佢會自己咧即刻幫你咧自動開咗個 Anti-Gravity 噶啦。好啦，嗱咁咧你可以照打啦咁睇下 send 唔 send 到出去咯。咁呢一個 account 咧係用唔到嘅。咁轉頭再話翻俾大家聽啦。咁佢會一路咧就係咁 load 話俾你聽general 緊啦咁樣。咁一路 load 咁就 load 唔到嘅佢就話你出 error。咁點解咧點解會出 error 咧？咁咧就係因為咧呢一個問題。我呢一個 account 咧，或者我停一停先。係啦，我呢一個 account 咧，當時候我開咧。就係用 VPN 咧飛去澳洲嘅。
咁但係開完之後咧，佢個地區咧都係獨咗喺香港度嚇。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咧有呢個情況啦嚇。你 log in 到，你亦都用呢個 tools 入到嚇，又或者你入到，但係呢一度咧係咁 show 即係 no model 咁樣嚇。個情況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個 account 咧被認定為喺香港，香港咧係被禁止去用佢呢一個 tools 嘅嚇。咁所以咧就你要揾方法去開一個地區唔係喺香港嘅 Gmail。好啦，咁咧假設如果你係一個已經成功開咗一個喺一個唔係香港嘅一個地方係一個 Gmail 咧，你咧就正常嚟講咧就可以咧，好似我咁樣咧，就用到呢一個 Google 嘅 Anti-Gravity 啦，係啦。咁咧，你透過呢一度撳掣咧，撳佢入去咧，咁佢會自己重新開一個嘅，咁你就可以成功用到噶啦，係啦。咁佢就會用到呢一樣嘢，係啦。咁所以呢個工具係幾好用嘅嚇。咁如果大家真係覺得哇，我申請美國嗰啲 account 真係好困難，唔知點樣申請嚇，咁你可以咧去淘寶啦嚇，或者閒魚去買一個咧美國嘅 account，都唔係好貴啫，幾十蚊。咁但係都係講嗰句風險咧，自己承擔嚇，因為有機會咧個 account 係之後會俾人 hack 咗嘅，又或者你俾咗錢，隔咗2-3個禮拜之後俾人改翻個密碼，攞翻個 account 都唔定嚇。咁所以呢一個方法睇下大家幫唔幫到你哋嚇。咁好，咁同大家做個總結啦。咁只要咧大家開到一個咧唔係香港或者中國嘅 Google account 嘅話咧，一般嚟講都可以用到嘅嚇。咁唔限一定喺美國嚇，你喺日本、台灣、馬來西亞、新加坡咁都可以嘅嚇。咁第二樣嘢就唔建議咧係用新嘅 account 嚟去入，係因為點解咧？如果你用一個新嘅 account 入嘅話，有機會俾阿 Google brand 咗你嘅，即係鎖咗你，唔俾你用嚇。輕則咧就用唔到嗰個 Anti-Gravity 啦，重則咧就成個 account 咧都會俾人封咗嘅嚇。咁所以咧就唔建議你用一個新嘅 account 去啦。咁你可以睇下有冇一啲你以前過往喺唔同地區註冊過嘅一啲嘅 Google account 嚇拎嚟用，又或者借朋友個 account 嚟用都得嘅嚇咁樣。咁第三樣嘢就係始終個軟件咧嚇，就唔知邊個開發嘅，咁始終又係會連到你個 Google account 啦。咁所以咧係對於你部電腦同埋你個Google 個帳號咧係有風險嘅，即係入面有冇一啲個人資料啊，或者係一啲你好緊要嘅嘢會俾人盜用咗啊嚇，包括信用卡資料嗰啲嚇，咁你要唔要用咧？你就自己去承擔個風險啦嚇。咁另外啦，如果你話我真係開唔到嘅話，其實咧都有2個方法嘅。第一就揾一個唔喺香港嘅朋友咧，幫你喺當地開一個 Google account 嚇。譬如話你朋友喺美國當地嘅，咁叫佢幫你開完之後，隔翻2-3日嘅時間嚇，你先至再喺香港開翻個 account 嚟用會好啲嚇。第二個方法就係話如果最近你會去開旅行，去開日本嘅，咁你咪去開翻個 account 咯。咁呢啲會比較安全啲嚇，你自己做會好啲嘅嚇。咁最後啦，真係好急住用或者係真係冇辦法啦，咁你可以咧去淘寶或者閒魚買個美國嘅 account 咁但係頭先都講過啦，小心中伏啦嚇，同埋個人資料就小心啲啦嚇。咁今日大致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都幫到大家嚇，可以開心咁樣用到個 software
嚇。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可以喺下面留言啦嚇。咁我都會將一啲相關嘅資料同埋一啲嘅website 咧，係我會擺喺個留言區嗰度嘅。咁俾大家去參考用嚇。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唔該晒。